超爆啊！歡迎嚟到超爆俱樂部，我哋嘅第一集。大家好，我係莉莉爸爸。大家好啊，我係湯叔叔啊。哇，真係我哋 arrange 咗好耐，卒之都可以開到我哋第一個 video 啦。因為曝光啦，今日係啊，冇錯。咁先少少自我簡介啦。我莉莉爸爸，我就而家人喺美國，湯叔叔就人喺加拿大。喂，但係我哋應該主要之後都唔係講呢啲類型嘅嘢嘅喎。我哋本來其實第一個 video 係諗住見，好似而家好多人都移民啦，喺台灣啊、香港啊都移民。咁我本來個原意就係我第一個 video 出下講下美國加拿大呢個 cost of living， 即係個生活水平、生活指數啊，都幾大出入嘅。加拿大、美國啊，就咁講加拿大、美國先，我都唔好講話仲有澳洲其他嗰啲。不過你人喺加拿大，我人喺美國嘅最容易講就係美國加拿大啦。冇錯。同埋之後我諗我哋都會講多啲美國啊、加拿大嘅生活啦。咁仲有就係可能真係乜都講啲㗎啦。我有啲模型啊，我想攞下出嚟 show 下、吹下。如果得嘅話，遲啲希望可以開個 live，大家有興趣嘅就出嚟吹下水啊，攞啲題目出嚟大家講下。咁純粹呢個而家我哋兩個都係興趣去到開始嘅啫，兩個中年老人。咁我哋係咪而家翻轉開始我哋嘅正題？今日講我哋嘅正題啊！我哋睇緊嘅係呢個阿 Andy 老師同嘉玲事件。咁我哋都睇完，即係純粹我哋以呢個男士嘅角度出發，去到睇睇，喂，好似係咪成日即係基本上成件事其實嗰個 summary 就係阿 Andy 老師同阿嘉玲就分咗手之後就即係拆夥啦。咁拆夥之後就發覺乜嘢都冇啊 ，Andy 就變咗淨身出戶，阿 Andy 老師係淨身出戶。咁啊，嘉玲成家咧就發晒達咁，係咪啊？即係成件事而家係咁樣樣啊嘛。咁而家啊 Andy 老師係想攞翻佢應得嘅，同埋成件事好似25 versus 75% 嗰個比例，我覺得啲唔 make sense 好多嘢。我哋開始聽下第一個 video 先啦，好唔好啊？我發想出重量級 Crowns 頻道名稱，並於2016年9月18日由我本人張嘉寧親自在 YouTube 註冊頻道重量級 Crown， 申辦賬號為0309， 0309源自於我的生日。在2018年8月14日，我媽媽創辦了群海娛樂股份有限公司，她邀請我們加入公司，成為旗下藝人。當時我與 Andy 皆為實際出資。事件3，關於商標的部分，重量級這3個字的商標，當時是我與 Andy 一起討論要註冊的類別項目，並在2020年4月。我們共同委託我媽媽向經濟部智慧財產局提出重量級商標註冊申請，還親口對我說：頻道給你，盈利給你，車子給你，其他東西都給你，我們下集見。哇，好正唔好意思啊，我真係我哋真係而家先睇嘅。咁啊，我睇住呢壇嘢，我第一啦，我唔知啊。喂，其實佢係咪玩緊朗誦比賽啊？我覺得最正嗰個位，其實佢話頻道給你，盈利給你，車子給你，什麼都給你。我覺得呢個嘉玲最厲害咧。成4分鐘都讀住稿，係臨撈尾嗰一句先唔使讀稿。喂，嗱，等陣先，有個位係佢冇笑嗰個位係幾犀利嘅，同你講，佢真係呢個樣板咁樣讀完成段嘢，跟住仲要朗誦咁樣朗誦，最重要嗰個位，什麼都給你，哇！得呢個位，喂，唔好意思啊，觀眾忍唔到笑。係。嗱，逐壇講啦。第一壇我哋先講下
咩？你頻道名係邊個諗出嚟？呢件事有咩關係咧？喂，你幾個人合作，好似我同你而家兩個做咁，頻道名係邊個諗出嚟？有咩大關係咧？同埋邊個親手落去打隻字，打個 account name 咁樣開咗個 account，有關係嘛？咁你成件事而家譬如我同你而家開呢個頻道，我哋啱啱開始嘅，咁我同你開始做噶嘛？係。咁而家我同你合作噶嘛？我同你一齊營運噶嘛？邊個諗個名出嚟？邊個擺入去個 YouTube？邊個去 register？ 有分別嘛？我真係唔係好明呢個位其實，不過唔緊要啊。跟住據阿嘉玲嘅意思啊，咁佢嘅生日日期啊，咁有乜關係啊？有個生日日期，喂，我都可以放你生日日期落去個 account registration 度咯。我 create 嘅話，我都可以擺我個生日落去噶，有乜關係啊？冇錯，嘉玲就係以呢一點為由，稱佢呢個戶口係屬於佢嘅，基本上因為有佢嘅生日日期啊。哇！呢個位真係有啲難講得通喎。嗱，跟住我其實寫咗幾個 point 出嚟嘅，一路聽一路睇佢嗰陣時。第二個嘢咧係佢話咩？一開始創建公司嘅時候，佢同埋 Andy 老師兩個人都冇負責出資。咁我個問題係，喂，開個 YouTube 頻道要出資啲乜嘢啊？開間公司 registration 嗰幾十蚊啊？我有呢個位我又唔係好明，究竟有咩出資？拍片又佢哋不嬲都拍開㗎啦。咁你器材，除非你話你一入到嚟有啲咩 professional 器材啊，攞晒翻嚟咁就話要出資啫，或者你租咗一個新嘅地方。但我見佢啲片唔係都係喺嗰啲自己屋企自己個房裏面拍嘅啫咩？冇錯，嗰個係 Andy 老師嘅房間嚟㗎。咁我唔係好明啦，咁我就真係成件事啊，我唔知啊。其實話邊個冇出錢去 company registration？ 喂，我想知出50蚊去 company registration 嗰條友就可以攞咗公司 50%。喂，叫我去幫佢整嗰個啦，我俾50蚊佢。我亦都相信啊，一開頭開始呢個頻道嗰陣時，我唔相信佢會有任何好高檔嘅器材啦，例如比較 professional 啲嘅 camera 啦。我相信佢哋都係用緊電話嘅，呢個係我個人覺得啦嚇。咁我覺得喺資金上要付出幾多呢？咁我覺得唔係好成為一個拗到嘅理由啊。不過佢成壇嘢，其實呢一個 video 真係有少少好似講完冇講咁嘅感覺。不過我哋睇下啦，佢又話之後又話咩頻道嗰個盈利啊？佢又完全冇收過。喂，大佬，你完全冇收過。如果你媽媽收晒，咁啊點樣完全冇收過咧？成件事都唔 make sense 嘅。即係其實我覺得一開頭嗰個50-25-25呢個對分率，似乎真係一個失策位。我亦都覺得啦嚇，Andy 當其時可能真係後生啊，你僆仔啱出嚟，如果一開頭就係創作 video 又冇乜點做，打過工做過嘢，咁其實好難 understand 成嚿嘢嗰個結果，同埋可能亦都冇諗到話過咗7-8年之後，喂，真係一分手，估唔到自己可能身邊嗰人就真係反轉做豬肚，跟住自己就1蚊都冇。冇錯，因為一個細路20零歲好難累積到經驗去營運一個頻道又好啊，營運一個公司又好啊，所以佢真係可能冇乜呢個概念。哇，真係呢個啊，真係有趣啊！但係成個呢個 video 我又唔覺得有咩真相喺裏面啊。其實因為佢裏面又講嗰啲嘢，其實邊個創作個 account 註冊商標又話係全程透明，其實佢又裏面都冇 show 過點樣全程透明嘅喎，淨係講話全程透明，廠商都知道。喂，嗰啲廠商啊或者合作商啊，點知你個註冊商標嗰個 process 係乜嘢啊？都唔 make sense 成壇嘢。關嗰啲廠商啊、合作商咩事啊？廠商亦都唔會知道你嘅營運費用係幾多㗎。成件事完全唔拉更嘅。咁冇錯，所以係喺我角度嚟睇，呢個真相嘅影片係
冇乜透明度可言啊，亦都冇乜真相係講咗出嚟嘅。喂，咁真相，我哋真相之後，下一個係應該係咩啊？係咪有冇回覆啊？定係點啊？應該係咪啊 Andy 老師有冇回覆佢個呢個真相啊？咁鬼真相嘅真相。Andy 就冇回覆過佢第一 part 嘅真相嘅。但我想講一樣嘢，係點解要分開咁多個 part 出咧？我唔係好明。其實佢個操作佢係要取流量啊，定係點咧？定係要取 subscriber 啊，定點啊？其實，算啦，唔好搞咁多，我哋睇 part 2嘅真相開始啦。我都唔知佢啲回應有咩嘢，啲真相都完全唔知講乜嘅。冇人明白點解佢會出 part 2，但係我哋好啦，睇下真相 part 2啦。自從群海公司成立之後，對外都是由群海接洽，所以廠商所支付的款項都會先進到群海公司，再由公司以薪資及獎金的方式發放給 Andy 和我。長久以來發放的金額都是由公司決定，我和 Andy 都沒有決定權。YouTube 頻道如果要收取廣告收益，必須先另外綁定 Google AdSense。才能開始盈利功能，而收益要匯到哪個銀行賬戶，也是要透過綁定的 Google Ads 賬號才能設定。在2024年4月以前，重量級頻道的收益都是由 Andy 一個人操作，綁定的 Google AdSense 賬號也是 Andy 個人的賬號，只有他一個人才有權限登錄，所以不管是我或者是公司都是無法操作的。所以我對於這幾年重量級的頻道收益實際上有多少，分別進到哪一個銀行賬戶，我並不知情。2000 years later， 我們下期見。喂，佢基本上完全係攞嚟做劇集喎。詳盡嘅資料，我哋下集再見。哇！呢啲其實成件事呢啲咁嘅 video，佢純粹係攞嚟拉流量，除咗 subscriber 嘅啫，係嘛？我真係唔覺得需要分咁多集咯。其實今集就冇咁 dramatic 啦，係咪啊？我唔知叫唔叫 dramatic 喎，大佬。嗱，我睇到啊，嗱，我都有 mark 低少少 notes 一路聽嘅時候，咁啊，佢就話所有嘅錢咧就去咗公司，跟住呢啲盈利咧就會出翻嚟。俾佢哋係用呢個 bonus 嘅形式啦，即係獎金嘅形式去發放啦。佢話獎金幾多咧就唔係佢哋控制嘅。我唔明啦，50% 就佢老母，25% 就佢自己，佢加埋佔咗75%。咁其實嚿錢即係都係去咗佢嗰度噶啦喎。即係你同我講話，你完全唔知嚿錢，掂唔到嚿錢，有少少難以相信咯。同埋咁多年啊，佢哋話唔知啦，即係嘉玲話唔知，都冇提問過嘅喎，咁多年。仲有佢好奇怪喎，佢話佢自己係完全，喂，仲有佢即係佢分咗兩 part 啦，一個就係接 job 嗰啲啦，好似係咪接 job 嘅盈利啦，同另外一個係嗰個 channel 嘅盈利。佢話 channel 嘅盈利佢完全冇攞過啦嚇，跟住亦都講話唔知道有幾多，乜都唔知，銀行帳戶去邊完全唔知，究竟你信唔信咧？佢話個帳戶係佢開嘅喎。冇錯，嗱，第一個 part 就係話佢嘅啦個 account。第二個 part 就係話完全唔知任何事情，就係 Google AdSense 係 Andy 所有嘅權力，但係 Google AdSense 唔係存錢嘅一個 repository 啦，咁講。我冇做過 YouTuber，答唔到呢個問題，冇盈利 account 我哋都係冇盈利嘅我哋，但係據我所知啊，可能我收錯風啦嚇，但係 Google AdSense 唔係一個 bank 嚟嘅，唔係一個銀行啊，佢都要有一個渠道去發 Google AdSense 嘅錢入去一個帳戶度嘅。即係其實呢個位有個帳戶有可能係一路都係佢阿媽個帳戶，而唔係 Andy 嘅帳戶，亦都有可能係公司嘅帳戶。但係呢個位我哋睇唔到啦，就答唔到啦。佢就話唔係，點知佢其實佢講咗咁耐，淨係講咗句個帳戶唔係我個帳戶。冇錯，就撇清同其實佢搞咁耐就係講話我個帳戶唔係呢個帳喺裏面嗰個帳戶唔係我個帳戶，但係其實冇解釋任何嘢過，啲錢去咗邊度啊？佢都唔知，佢話佢唔知啊嘛，因為佢唔清楚，係啦，佢一句唔清楚就係唔知道。
咁佢又話唔知道，咁佢又話之前又話盈利係 Andy 攞晒，咁你唔知道又點知佢攞晒咧？係啦，又話係真相，咁佢又唔知道如何係一個真相咧？咁我真係唔知啦。嗱，佢就落晒稿噶啦。我相信係咪應該諗好晒，唔好前言不搭後語咁樣先咧？我自己就可能聽唔明，可能呢啲 Google account 啊、YouTube account 啊盈利嘅嘢我唔係好明啊。但係佢一開頭又話乜都唔知，之後又話 Andy 喺之前全部都係入晒佢個戶口。咁究竟係入晒佢個戶口定係你唔知咧？呢個我真係唔知啦。因為你而家又講到自己好清楚喎，但係又唔係好清楚喎。係啊，又唔清楚喎，又冇講喎，喂，有冇入佢阿媽個戶口，有冇入公司個戶口，乜都冇講喎，淨係話 Andy 有攞過，咁啊攞幾多又冇講喎。你話 Andy 攞咗帳號盈利嘅99%，咁你都可以有嘢講啊，係咪先？你就係講話攞咗1蚊又攞咗1000蚊又攞咗，其實成件事完全唔知喎。但係阿黎黎爸爸聽阿嘉玲講係完全唔知有幾多錢噶喎。其實呢個 video 講真都冇講過任何嘢，因為所有嘢都冇。嗱 number 又冇講出嚟，你話人哋攞咗，你又講唔出人哋攞幾多，咁人哋又問你攞帳簿係咪先？攞帳簿其實好 fair 啊，係咪先？咁成件事你係股東攞翻帳簿睇睇，正常 business 操作啊。而家需要分身家，你以前冇俾過我嘅，我而家要攞翻啫，係咪先？頻道俾你，咁係俾你啊，但係問題冇講過話，哇咁耐以嚟俾你收詐，俾你欺詐咗嘅人工全部俾晒你啊嘛，大佬，你而家嗰堆嘢俾晒你唔緊要，我覺得，但係你之前欺詐咗人哋好多喎，睇嚟25%喎，呢啲係咪有少少詐騙成分啊？跟住我唔係好明佢想講咩咧？佢個 job 多過 Andy 係嘛？佢有講到啲咁嘅嘢嘅，但係呢個位我又頭先有講啊，佢有講啊，佢話自己嗰個，佢話佢接嘅 job 多過阿 Andy，咁我淨係諗緊關咩事咧？你哋係股東25、25、50，你接幾多 job 你都係賺個利潤嘅25嘅啫嘛，係咪先？嗰個 percentage，就算你接多1萬個 job 都好，咁但係當然邊個令到你有 job 呢個我唔知啦嚇，因為我又唔係好熟啲人，我睇你其他嗰啲有啲人講就話成個頻道基本上嗰啲 traffic 啊，所有嘢都係阿 Andy drive 出嚟嘅。係啦，咁你 drive 一個人 drive 晒 traffic，你就負責去接呢啲 job，其實只不過係分咗工，一個公司裏面有好多 department， 唔通過 sales department， 因為佢哋係做 sales， 佢哋攞到單，全部嘅利潤就係歸於個 sales 咩？唔可以噶嘛，你有人去 drive traffic， 先至有人去到賣到嘢，係咪先？你冇人去整個 product， 你邊有 product 去賣啊？即係成件事。你係好似有少少覺得佢講到就係話呢一部分嘅做晒咁咯，係啦，佢好似講到佢話佢接好多過 Andy 好多，咁多幾多我唔知啦。係啦，呢個我哋評論唔到啦，我哋冇內部消息或者乜嘢，但係 Andy 都會剪片噶嘛，呢啲係咪先？點樣去 promote 佢嘅 video 啊？全部其實可能都係 Andy 嗰邊諗出嚟嘅諗法。如果點會有咁多 traffic 係俾到嘉玲利用呢個平台去 present 佢自己？嗱咁樣講啦，阿湯叔叔，你睇下而家嗰個佢呢個 channel 裏面嗰啲嘢，好似古靈精怪咁。哇！真係我覺得幾有趣啊！跟住然之後又講出軌啊嘛，之後你喂大佬，你又係你話大家唔攞出嚟講，咁其實成件事而家佢攞出嚟講先話你喺壇嘢上面，我好似 Andy 嗰個淨係一路都淨係追緊數啫嘛，唔係咩？攞緊25，冇錯，25%攞本嘢嚟睇，攞個帳簿嚟睇啊嘛。係啦，感情上好似啲 Andy 係冇提過㗎，即係嗱我咁講啦，我唔理啦。睇到呢個位嗱，出軌還出軌啦，佢就算出咗軌都好，其實關成壇嘢咩事咧？你哋個 dispute 都唔係，你哋大家拗撬嘅嘢都唔係拗撬緊邊個出軌，邊個唔係出軌，跟住亦都冇拗撬過。你而家成壇嘢嗰個起源，只不過係 Andy 冇攞到佢應有嘅報酬，咁啊。佢而家要睇翻公司嘅帳簿，睇翻佢係咪真係攞翻佢自己嘅25%，先唔好講話嗰25%公唔公平啦。但係佢最基本係應該要攞翻嗰25%噶嘛，係咪啊？咁冇錯，攞唔到呢25%嘅時候，咁就已經係一個被欺詐咗嘅成分啦。話有少少喂，有人可能盜用咗公款啊，或者報細數啊，係咪先？冇將個分紅攞翻出嚟啊，跟住佢自己又睇唔到盤數。你睇唔到盤數，其實你都唔知做過啲咩喎。盤數裏面其實可以係唔係都寫到你都知㗎啦。公司呢家嘢，你喺美國加拿大好多人開公司，個收支個盈利都係零。咁實際係咪真係零咧？
唔係噶嘛，佢哋條數全部做出嚟噶嘛，冇係咪先？錯，為咗逃稅又好啊，係咪啊？好多呢啲咁樣嘅事噶嘛，係咯。係你話加拿大、美國成日都有呢啲，有聽到呢啲嘢噶啦。係基本上大家都知道 accounting 就係佢哋就做啲咁嘅嘢噶啦。公司佢哋盡量就係報到 expense 嘅嘢就 expense 咗佢，係咪先？咁但係實際嘅收支係咪咁樣樣先？係咪先？都有少少成壇嘢都唔係好 make sense 啊。講咗咁耐啊，嘉玲，總共真相 part one、part two 啊，都仲未其實講到個真相出嚟啊，仲係模棱兩可啊！我而家。佢係冇乜呢個證據咯，我覺得你攞晒啲嘢出嚟講，你好簡單。YouTube 頻道總收益100萬、1000萬Andy 喺裏面自己抽取咗100萬，或者佢1000萬全部都入晒 Andy 個戶口嘅，你攞到出嚟講，其實就贏㗎啦，成件事。冇錯，有個呢個有 transaction 可言㗎嘛，係咪啊？係咯，有追 transaction 㗎嘛，睇得翻㗎嘛，話你睇嗰個睇翻個，我相信嗰個Google。Essence 個 account 應該係 Essence 個 account 應該可以去睇翻個 history 啊嘛 ，payment history 啊係嘛？係 Google Essence 淨係應該淨係個頻道經營頻道嗰個盈利嚟嘅咋，嚟嚟爸爸唔計佢哋出邊嗰個係啦，嗰啲 job 係啦，廣告啊，全部接佢哋唔係用 Google Essence 啊，所以佢其實。嘉玲講緊嗰個數係好少對比佢出邊接嘅 job 啊，相信。係啊，即係出面接個 job，可能執嗰個銀碼大好多，應該你諗下，而家 YouTube 都唔係 pay out 好多嘅咋 ，pay per view 嘅話，係啦。我冇做過 YouTube，第一次同你喺度搞呢個。冇錯，我都唔係咁清楚㗎，但係我都係聽人陳述嘅啫嚇。喂，咁繼續，我哋下一個 video。好啦，仲係嘉玲啊？唔係啦，下一個Andy 老師終於有回應啦，我哋就去睇一睇啦。再來關於重量級 YouTube 頻道，在我和嘉寧分手前，都是綁定我個人 Google Adsense 賬戶，也是我親手將每個月的盈利賬戶設定為張媽媽與張爸爸的銀行賬戶，即使前期設定為我的賬戶。但這不是應該的嗎？這名頻道是我創立的啊，但是公司成立後，銀行的印章和賬本都在張媽媽手中。你們可以看我手中的收益明細，有這麼厚欸。我很早就交給法官了，所以才有判決書，也被法官認證，有許多不法金流流向第三方。大家可以去看判決書的內容。如果張家覺得有疑慮，請把賬本交給法官嘛？為何到現在整家人都還在逃避現實呢？事實上，錢都在你爸媽的賬戶裡。9年的期間，你會完全不知道嗎？講一點人話好不好？甚至你別忘了，這些都是在我手機裡的對話證明。你自己個人的額外大筆開銷，還要求我幫你跟你媽媽討錢。對公眾來說，張家人所作所為就是犯法。對於私人感情，也不是誰偷吃或出軌就能成為一家子公然藐視法律的借口。頻繁的高額消費，錢還要我在台灣幫你跟你媽媽討，甚至在疫情當中，我身體不舒服，你也生病了，是要隔離的。你竟然優先跑過去照顧這位男閨蜜，你能想象嗎？當下我有多受傷？連我奶奶過世當天，你還要求我幫你籌錢出國？呢個佢起碼有啲證據，有沓證據攞咗喺手㗎喎。但係我相信應該有辦法攞到呢啲 documentation 啦，我相信應該咁樣攞得出嚟，我相信呢個 case 喺台灣應該係可以拉到出嚟睇翻啦。但係我就肯定唔會拉出嚟睇啦，我唔會咁無聊嘅，真係。但係咧，我就聽到就幾得意嘅嘢係，佢話所有對佢嘅報導全部都係不知名人士就話佢做過啲乜，就話佢做過啲乜，咁啊冇證冇據，亦都冇所有嘅呢啲咁嘅報章冇揾過佢個經理人。咁啊，呢個位係有啲搞笑啦，不知名舉報啊，係咪先？舉報咗有冇買水軍咧？咁我哋就唔知道啦嚇。咁呢個係水軍啊，真係而家好容易買啊，個個都容易買啊，真係俾你願意出錢就有水軍噶啦。係啦，又要水軍啊，又可以用 bots 啊，而家呢個就無從知考啦。但係咁講啦，如果佢話影到佢嗰啲嘢，純粹只不過講話出軌啊、性啊，咁都係
出軌啫。其實對我喺呢個 case 嚟講，都係講緊要攞翻本帳簿，佢想攞翻佢應得嘅錢。而家基本上係俾前女友同佢嘅外母吞併咗自己做咗10年嘅或者八年10年嘅人工或者應得嘅回報。我淨係見到成件 case 應該係咁樣樣。其實冇錯，佢出唔出軌，我覺得唔係咁重要嘅。不過成件事拉扯咗入嚟啦，而家。但係我覺得佢呢個 video 起碼佢好 positive，咁就所有嘢你交翻俾個法庭啦。其實即係佢嘅意思就係啱啊，喺度同你，其實我同你喺度口同鼻拗咩咧？所有嘢如果你有證有據嘅，你就俾法庭，係咪先？法庭會判決究竟你有冇攞到自己攞咗嚿錢，定係真係呢個係公司嘅帳簿？但係個問題嚟啦。帳簿理論上點解要等咁耐都攞唔翻出嚟嘅咧？你唔係年年都報稅嘅咩？作為一個公司，你係需要年年報稅噶嘛？你唔可以8年報一次稅噶係嘛？即係你可以冇錯8年之後，而家話搞成幾個月，搞成年咁樣去到砌翻本帳簿出嚟俾人啊？有啲似砌嘅成分啦，但係砌唔砌到都係一個問題喎。但係我唔明白，你等咗咁耐攞出嚟嘅一本帳簿攞到上法庭，其實有咩公信力咧？我想知而家嗰個帳簿，其實帳簿唔係不嬲都應該喺度存在嘅咩？需要咁耐嚟到交翻出嚟嘅話，呢個會唔會法庭會唔會剔做一個 consideration 一個疑點咧？即係咁奇怪嘅，即係如果你話公司audit 要你淨係攞翻條數出入啫，如果你係冇做假帳嘅話，最起碼攞到出入數啊，係咪啊？你唔好講話啲乜嘢啦，你出入都應該喺晒本帳簿度啦，係咪啊？唔需要 Andy 等咗咁耐，仲未見到本帳簿啊？係咪啊？係啊，好似仲未見到，好似佢哋話，佢話如果你要嘅就應該將個帳簿交翻俾個法官去判啊嘛，但法官都未攞到啫。咁啊，我覺得幾搞笑嘅呢個位，即係本帳簿咁耐都攞唔到出嚟，但係其實呢個位我相信明眼人已經知發生緊咩事，大家其實都應該知發生緊咩事，我覺得唔需要太過猜測啦。其實冇嘢好猜測呢壇嘢，又冇咩深究可言啊！即係呢個位，即係我哋而家個 topic，其中一個主要嘅 topic 就係今日就係要講呢個啊嘛。如果你個女朋友或者你老婆有一個同性戀嘅閨蜜，成日去出 trip， 一去就去1個月，跟住仲要喺你 COVID 疫情病嘅時候，佢仲要優先去照顧呢一個閨蜜啊，異性閨蜜係啦，異性閨蜜。咁好似新聞就係話呢個異性閨蜜就係一個同性戀嘅男士啊，係咪先？咁我先 declare 啦，我唔歧視同性戀嘅。As a matter of fact，我哋亦都有屋企人係同性戀，所以呢個對我嚟講即係好平常嘅事。但係我自己嘅睇法啦嚇，雖然話係同性戀，但係我亦都知道好多嘅同性戀其實都唔係真係同性戀，佢哋雙性戀嚟嘅喎。冇錯，我可以講我而家即係我認識嘅屋企人，佢都係一個雙性戀嚟嘅喎，唔係同性戀嚟嘅喎。咁其實我自己接受唔到。一句講晒，冇可能。即係你話佢同佢好 friend，你話你成日同佢出街啊，其實我覺得都仲可能接受到。但係你話出 trip 1個月，跟住仲要喺病疫情嘅時候病，照顧佢，都唔睇 Andy 老師咁樣。係啦，即係成件事係咩嘅情況咧？我答你唔到啦。但係我唔知啊，我自己認識過，即係因為我即係喺我自己個圈子裏面，我曾經都有認識同性戀嘅朋友，即係當然佢而家都有朋友啦。咁但係當嗰段時間我同佢去hang out 多嘅時候咧，其實同佢出去嘅時候咧，我係因為佢個圈子都係多咗比較多啲同性戀啦，佢都有同我講好多，其實即係佢哋可能出去唱 K 嘅時候啦，呢個圈子裏面啊有同性戀，但係好多呢度嘅同性戀，佢哋而家有女朋友嘅喎，而個女朋友係唔知佢哋係有個男朋友嘅喎，即係成件事係咁樣樣嘅喎。如果我尤其是我見過呢個咁嘅狀況，我冇可能會相信呢個同性閨蜜嘅喎。我話你聽，我一句講晒，我接受唔到。我唔知你接唔接受到啦。其實如果搞到咁樣樣咧，我相信我開波就已經炒咗佢噶啦。我呢個位我有啲接受唔到。我自己本人都接受唔到啦，始終都係男女有別啊，同性又好，異性又好，都係男女有別嘅，呢個我自己覺得啦嚇。所以仲要俾你另外一半忽略
嗰一刻係對於 Andy 老師嚟講都幾黑暗㗎。其實佢持續咗成年嘅情況，呢個咁嘅情況，我覺得心理係會唔平衡嘅喎。如果你係要自己去接受，跟住你再要嘗試逼自己走出嚟，哇！跟住其實成件事係都幾有啲灰嘅喎。呢成件事我聽落係直頭好似係啦，係一個拖長嚟嘅喎，又忽略你嘅感受喎。所以我話你聽呢件事真係其實嗱，我唔理嗱出軌，你可能係一個錯誤啦嚇，道德上錯誤啦，但係你呢壇嘢呢度有冇出到軌我都唔知，頂籠你大家打個和啫，係咪先？咁講啦，可以話打和嘅，即係1減1就等於0啊嘛，係咪啊？我唔知啊，第一呢壇嘢，咁但係你問我嘅話，我覺得心理出現唔平衡係 make sense 嘅喎，成件事。喂，我又唔可以發出嚟，即係我聽佢個情況，其實佢好似係一路處於一個被動同埋一個係比較內向嘅性格，所以一路都係俾個女好似受到佢個女嘅鉗制定控制咁嘅感覺嘅。即係發生呢啲事，你仲可以繼續啞忍，跟住哇問佢攞錢嗰下幾十萬咁樣嚟嘅喎，叫佢去問佢阿媽喎。係啦，呢個又有啲唔尋常喎，嚟嚟巴巴係嘉玲老母，但係嘉玲反而問 Andy 老師問翻佢老母攞錢喎。係咁，我真係覺得奇怪，但係我覺得嗱呢個位咧，老老實實佢個阿婆死嘅時候去世啦，佢仲走過嚟咁樣問我，睇到嗰個 video 咧係佢個通電好似係有個幾分鐘通電啦，跟住之後就問佢攞錢噶啦，咪叫佢問佢攞錢喎。我 feel 到即係呢個 Andy 老師其實喺嗰個位收到嗰個信息嘅時候係幾 shocking，我都唔係 shocking 啦，係失望。我相信你明唔明啊？之前搞咁多嘢，即係仲要而家你仲要同一個男閨蜜喺度，係咪去緊旅行嘅時候再問佢攞錢啊？叫佢攞錢啊？我呢個順序我又唔清楚啦，但係如果我自己本人喺呢個 position 咁樣睇，即係會覺得呢個電話打過嚟，其實會唔會係好敷衍呢？你有冇咁嘅感覺咧？你爸爸？我覺得已經超越咗敷衍噶咯喎！呢幾分鐘打嚟其實做咩噶？哦，你阿婆死咗啊！節哀順變啦。係啦。我而家要做嘢啦，拜拜。係咪咁樣？喂，係，即係有啲心涼噶。即係如果我係 Andy 老師見到，我自己覺得係好誇張啊！成件事其實可能，如果我處於一個男人嘅角度睇呢件事，我相信過咗第一個月，佢第一個月做出呢個動作，我其實已經可以 end 噶啦。即係啦，你可能你問我嘅時候，其實我一定會同你 say no， 我一定會話 no。如果你揀要去嘅話，咁就算啦。即係我自己覺得算啦呢壇嘢。可能嗰一刻會好糾結啦，我哋係，但係我會算噶啦。呢個咁樣嘅位有啲超乎常人，去到仲要喂，如果佢出啲咁嘅 trip， 仲要過嚟叫我去幫佢去攞錢，喂咩感覺咧？係喂阿湯叔叔，我要去叫雞。可唔可以幫我問我阿媽攞20萬啊？唔係啊，30萬可能先夠啊，一隻唔夠，要叫佢半年啊。雙飛係咪要雙飛？喂，大佬，喂，呢條成件事其實係匪夷所思，我亦都覺得佢即係 Andy 老師呢個位應該係真係忍咗好耐，爆出嚟，跟住就分啦。分嘅時候可能亦都同你講，喂，乜嘢呢啲嘢乜都俾晒你，我淨係想同你分開啫。而家呢一刻。我想 get out of it， 我都可能親自同你講翻，我以前即係出個軌，直接就同你講，可能我亦都因為呢啲事，我亦都出個軌，好坦白咁同你講，我嘗試去到 get out， 之前我一路都 get out 唔到，我而家決定斬纜啦。我都明白其實呢個位真係好卑微嘅喎，你睇下，即係等於我頭先同你講，我同你一齊嘅，我而家同你講，喂，你俾錢我去，我唔知係咪貼仔啊？我唔理啦，呢個就唔知答唔到啊。但係要你去幫我攞錢，我去同一位異性朋友去旅行去。1個月翻嚟1-2個禮拜，又去1個月，跟住仲要去，佢好似有講話喺呢個異性朋友嗰度住啊嘛，係咪住啊嘛，係嘛？喂，作為一個男人，對方係唔係同性戀都冇可能。就算我知道佢係同性戀，我都覺得冇可能。本來女性嘅轉做同性戀，你亦都可以係一個同性戀轉做去翻一個異性戀，係咪先？即係成件事冇嘢 control 到嘅呢個位，我淨係唯一我知道嘅就係呢個係一個異性，而唔係一個同性。同性我覺得冇乜嘢嘅，我唔知點解可能我唔知個觀念啦。我覺得同性我就喂你過去 sleep over， 你話要同佢一齊
同個閨蜜去sleepover，我覺得接受嘅。但係異性我接受唔到，作為一個男性嘅角度，即係我唔係純粹唔係撇開所有嘅嘢，我接受唔到啦，就係咁簡單。我都未必接受到啊！我爸爸，但係我聽完呢壇嘢啦，我自己真係覺得呢個 Andy 老師其實我唔知佢經歷咗乜啊！呢8年間究竟係可以點樣捱過啊？直頭，因為我相信呢個人對佢嘅態度咧，唔係即係做呢啲咁嘅嘢嘅時候，佢根本就唔重視佢，係咪先？即係佢覺得卑微係正常嘅，因為我想去做我就去做，你控制唔到，你只能坐喺度 say yes， 跟住就幫我 support 我。呢個就係成個佢覺得卑微嗰個感覺啊嘛。但係呢個卑微感，我都相信，當你時間一長咗，個人係會出現一個唔 balance 嘅狀況嘅。咁又唔係話控制嘅，但係即係一個意見都俾唔到啊 ！Andy 老師喺呢件事件上邊，想出少少聲都出唔到，發出唔到任何聲音。即係因為嘉玲嗰邊係唔願意去聆聽佢任何意見啊！我自己咁睇啦。我就係啦，我都係有咁嘅認同，我就覺得成件事即係唔好理啊嚇！而家先唔好講帳簿啦，帳簿肯定係傾唔掂、傾唔埋欄㗎啦。你其實淨係需要攞本帳簿出嚟，淨係需要俾個官去到 review， 去到俾 audit 就解決咗。跟住你就俾翻人哋應該攞嗰嚿錢，你就俾翻人哋，就係咁簡單。即係唔好講話咩25、50、25呢啲啊。其實呢啲就算可能喺美國嘅情況咧，我覺得都應該有官司可以打嘅。即係因為譬如好似美國，我聽就係譬如你買屋啊嗰啲咧，你就算可能你一路係公，但係你個名唔喺上面，但係到最後你要去打去拗咧，其實係有得拗嘅，就等於一樣嘅狀況，成個 channel 都係佢營運，邊有可能即係純粹係你講話我佔50%就攞咗50% 嘅盈利？你做咗啲乜嘢去 contribute 呢50% 先？如果你純粹係話你做緊 accounting work 係唔需要，你唔需要食50% 嘅，又冇 accounting work 係需要食50%，你只需要請個 accountant 去搞掂你盤數㗎咋。你都佔75% 啦，俾翻25%其實都唔係好多啫。係啦，如果 Andy 攞到25% 都冇咁嬲啊，但係25都攞唔到。其實你佢攞翻25%，我相信都唔會搞到事情呢個地步。其實而家都冇彎轉嘅，你睇下你依家人阿嘉玲真係仲跑到出嚟咩？其實你睇下佢2.4個 mil 嘅 subscriber， 其實就話俾你聽嗰個差距啊，73K 同埋2.44 mil 嘅 subscriber， 我相信呢一個 subscriber 就話俾你聽，全國外界睇呢個 case 嗰個 ratio， 你仲有 73K， 我唔知裡面有幾多純粹係要睇花生啊，但係個 ratio 話咗俾你聽，你已經係翻唔到身啦，係咪先？咁我唔會翻唔到身嘅，其實我覺得嗱佢可能可以做好有好做，壞有壞做。喂，佢可以走斜道噶，我覺得。佢係啦，開個 channel 教你點樣食條仔錢啊，教你點樣苦心積慮10年就食佢一鑊大嘅，候準一個好嘅 YouTuber， 攤隻腳入去，跟住先講住咁多先啦，都搞成係咪成個鐘啊？都差唔多講成個鐘。差唔多啦，成個鐘啊。咁啊，我哋講下我哋之後啊，有啲咩可以講下？即係我 planning 裏面啦，我哋會先講就係梗係講緊移民啦。我都想講下因為你喺加拿大，我喺美國，我哋諗住係講解一下，即係個 breakdown 啊。你譬如你嘅消費啊，你個 monthly 嘅消費啊，你買屋啊，你個地稅嘅分別啊，兩邊嘅差異啊。譬如你移民喺加拿大，你攞住600萬，究竟每個月你嘅開銷會係幾多咧？因為越嚟越多人移民或者搞移民，我相信呢都係一啲有興趣嘅嘢嚟嘅。同埋我都識好多人而家係移民過嚟加拿大啊！我哋亦都可以講下移民過嚟有咩困難啊，有咩阻礙啊，我哋亦都可以講下呢類型咯。係啊，即係其實我覺得，喂，觀眾啊，你哋有咩想知啊？其實可以留言，我哋都可以做下片啊，我哋直頭可以開下 live 啊。我唔知遲啲得唔得啊？我哋睇下可唔可以每個禮拜開一個 live，如果有人可以入嚟一齊吹下水傾下偈，其實睇下啲 topic 啊，乜都可以講得㗎。
係啊，香港冇錯冇錯。啊，呢度又得啊，你想知下啲美國嘢啊、加拿大嘢啊，其實我哋都唔介意去到講下㗎。譬如你話美國究竟治安係咪真係咁差？或者其實加拿大而家治安先恐怖喎，可能仲差。好係係啦啊！我話俾你聽，好多人喺度話咩美國恐怖，其實而家加拿大我見到仲恐怖喎，爆門啊！哇，直頭踢開你度門係啊，你人喺裏面明搶㗎啦。哇，真係有啲誇張呢個位，我覺得冇錯呢啲其實冇錯。大家如果有興趣知咧，留言啦，放幾個留言俾我哋啊，話俾我聽你有啲咩想傾啊，啲咩想聽我哋去講啊，我哋 Chill Bros 最緊要所有嘢都係 chill，希望我哋之後整出嚟嘅一啲 video 啦，會大家有啲興趣啦。譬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我喺呢邊啱開始玩玩具，我搞緊啲玩具係幾鬼貴嘅，喺美國買真係好鬼貴，所以我淨係玩一兩隻我就開始唔玩啦。不過我諗住啊，到時影一影我究竟買啲咩玩具俾大家睇下。我亦都可以喺加拿大呢邊帶你哋睇下啲實景又好啊。如果有興趣，大家可以想知道點樣裝修啊，有咩特別需要留意啊喺裝修，我哋亦都可以講下㗎。係啊，不過我哋兩個都係中年人士嚟㗎啦，即係我哋唔係後生仔嚟嘅，咁就同大家講一講聲啊。我哋係中年開始，就係純粹係為咗興趣就搞下呢個 channel 嘅啫。我哋其實仲有一個朋友嘅，佢話入嚟嘅，但係佢都有小朋友，我又有小朋友。咁有小朋友嘅時候變咗咧，間係好難。咁就睇下大家啦，希望大家即係對於我哋第一個 video 算係會覺得 OK 啦，或者有覺得有啲咩可以 improve 嘅地方都可以同我哋講下啦。或者如果你係而家嘅一個 YouTuber，有啲咩 tips 想教我哋都想識㗎，即管教下 send 啲經驗過嚟教下我哋兩個老人家。冇錯冇錯。喂，大家咁記得啦嚇，我見親每一個 video 都一定講嘅 comment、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啊，招爆俱樂部啊，招爆俱樂部，超爆，招爆，拜拜。拜拜。